消防安全方面，政府已經預留咗93.8億撥款俾消防處，展現咗強化消防安全治理嘅決心。然而，公帑係必須善用，預算呢雖係側重於裝備更新，但我亦都必須強調，監督消防承辦商嘅表現呢，絕唔能夠單憑睇報告嚟隔空打脈嘅。我促請消防處落實定期突擊嘅巡查機制，深入檢視大廈消防設備同埋逃生嘅通道，將隱患消滅於萌芽嘅狀態，才能夠真正回應社會嘅訴求。特別係舊樓居民呢對消防安全嘅憂慮，杜絕虛報同埋瞞報嘅現象。喺預算增加嘅同時呢，我哋睇到人員嘅編制有所縮減，我深切關注呢個係會否加劇咗前線人員嘅工作壓力，進而係削弱咗我哋嘅服務質素。局方必須要審慎咁樣評估人手嘅分配。另外，隨住大灣區一體化嘅發展，消防喉同埋裝置標準化同埋佢技術接軌已經係大勢所趨。政府應該積極咁樣推動相關嘅標準同埋對接，利用區域嘅協作，提升裝備同埋通用性同埋成本效益，打造我哋區域消防安全嘅共同體。針對消防嘅裝置呢，目前係存在主動裝置同埋被動裝置，好似防煙門由唔同嘅部門分管嘅情況，呢種權責交疊往往成為執法嘅漏洞。我建議政府應該推動跨部門聯合嘅巡查機制，打破部門嘅藩籬，提供一站式嘅監察方案，全面根治消防嘅死角。除咗制度完善，每個人嘅屋企第一道防線同樣關鍵。我想特別提及家居安全嘅防火三寶，包括有滅火筒、滅火氈同埋獨立火警嘅偵測器。我促請消防處加速擴展物聯網火警偵測系統嘅先導計劃，利用科技手段實現全天候嘅自動監測，將香港嘅樓宇消防安全提升至現代化、智能化嘅新高度。消防安全並沒有路人甲，我哋唔能夠只靠消防員嘅英勇。我哋必須要嚴格遵守各項消防措施，確保任何消防嘅裝置停用嘅時候，資訊必須絕對透明，唔能夠為咗工程方面就罔顧人命。